呢间粥店最初喺中环卑利街开铺，经营咗三十几年。四年前因为受重建影响，搬咗去基利民新街，主要系做街坊同埋上班族嘅生意。铺头雇佣咗八个伙计，每人月薪大约系8000蚊。有伙计希望工资可以再调高，30蚊嘅粥咪帮助家庭咯，配置咪少啲啦，系嘛？而家买菜又过啲啦，买餸又过啲啦，吓。30蚊嘅粥梗开心啦。亦有年纪较大嘅伙计认为，依家嘅工资水平合理，28蚊已经高咗噶啦。你再35蚊咁，冇人请你噶啦，肯定冇人请。我哋因为年纪大，系咪？60几岁啦嘛。老板林伯就话，目前伙计薪金占咗铺头总开支1/3，沟埋食材、水电费等嘅杂项，每个月嘅盈利约有4至5万。假如时薪加多2蚊，一个伙计嘅人工就加到10万蚊。开支大咗之外，请人都难咗。依家少啦，如果最低工资起，搵工咧去搵啲咩自助啲唔使做啲啊嘛。你每个伙计加高一个钟喎。2蚊喎，大佬，你而家28加個3蚊，咪難經營啲咯，即係貴啲，打大啲成本咯。林伯又表示，面對區內嘅租金一年比一年貴，預期經營壓力越嚟越大，加價又怕客人會減少，擔心最低工資再加，佢嘅粥店可能變成一盤無利可圖嘅小生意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黃嘉林報導。